如果 acapella 係一種食物，我會覺得係；如果 acapella 係一個動物咧，我覺得佢係；如果 acapella 係一種交通工具嘅話，我會覺得佢係一個。我覺得 acapella 就好似雀仔，因為唔同嘅雀仔咁有啲會唱啲即係高音啲，有啲低音啲咁。有低音嘅，俾啲低音。喵，因為咧佢有時會靜態啦，乖乖地瞓喺我側邊啦，我可以摸下佢啦。有時咧佢就好動態啦，跳嚟跳去啦，好活躍啦，周圍走啦，又可以同佢玩啦。似汽水咯，係啦，因為好清新啦，好 fresh 啦，佢啲即係汽水嗰啲嚓嚓嚓嚓聲咧，其實都好似 acapella 唱歌嗰啲聲啦。咁同埋飲真係好熱嘅時候，哇飲一啖落去，好近啊！嗰種化學嘅反應好似 acapella 咁精彩。玩緊賽車咁樣，因為咧賽車嘅時候咧，大家要去完成目標啦，佢會喺一個站度停嘅，嗰一下咧係要好迅速地換胎換唔同嘅地方，但係嗰一下記得要完成到呢個極致咧，係需要所有人嘅配合咯，因為只要慢一秒，佢哋嗰個設計咧就會慢咗一秒。大家好，我哋係一鋪清唱 ，Ladies and gentlemen，we are the 一鋪 singers。點解呢個計劃咧會諗住將 acapella 帶去元朗區呢？因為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咧，可能元朗區嘅朋友咧睇一啲 acapella 嘅演出咧，可能成日都要去九龍區啊或者港島區去揾一啲表演啦。咁所以呢個計劃咧，我哋會將譬如一鋪清唱嘅演出會帶嚟元朗啦。大家好，我係呢個計劃嘅藝術總監伍卓賢。咁咧，乜嘢係 acapella 咧？其實咧 acapella 咧已經有好耐歷史㗎啦。其實最早嘅時候咧，講係幾百年前啦，係有啲人咧喺個教堂裏面咧唔用樂器伴奏去唱聖詩。咁咧經過幾百年嘅演變咧，其實 acapella 咧已經變咗好多不同嘅種類嘅。我諗而家咧大家成日會聽到嘅 acapella 咧，可能係一啲叫做現代嘅無伴奏合唱啦，可能會用嘴去扮一啲樂器嘅聲，例如 drum set 啊、低音吉他啊，或者吉他啊、鋼琴啊、喇叭啊，咁樣去唱一啲流行曲嘅。咁但係其實咧 acapella 咧都有好多不同嘅種類嘅喎。啱啱聽過嘅係 Saliva Music 一隊 beatbox 嘅4人組合，佢哋擅長用人聲去扮一啲特別嘅聲效同埋做電子音樂嘅。但係其實慢歌同埋爵士音樂都好適合用無伴奏合唱嘅方式去演繹嘅喎。佢話送你斯文字畫，上款小雲集女雅，全係字可觀大雅。阿嬸佢叫我苦靜，我起金巴門弄斧，事關佢至係專家。開幕音樂會過後，第一階段3班嘅 acapella 初階班都正式開始啦。唔講唔知啊，原來元朗區嘅範圍咧係非常之大嘅，所以今次18有藝人聲放送計劃咧係主要集中喺天水圍區同埋元朗市中心。我哋今次同到東華三院賽馬會天水圍綜合服務中心同埋元朗大會堂一齊開辦無伴奏合唱班，俾元朗區嘅市民咧可以一齊參加。
大家都可以細心啲留意同學仔個樣喎，因為好多同學咧都慢慢從初階班經過遴選之後進入到進階班，更加會喺今日嘅舞台為大家表演。而我哋今次計劃嘅重點咧係少數族裔共融，我哋希望可以邀請區裏邊嘅少數族裔人士同我哋一齊參加呢個活動，希望透過音樂可以一齊互相認識、互相了解，一齊享受音樂。OK， 咁我哋快少少喎 ，Let's go a little bit quicker。睇完 Acapella 班之後呢，我哋都舉辦咗2個 Beatbox 班，因為人聲敲擊同埋節奏口技都對無伴奏合唱非常之重要。不過喺疫情之下啦，我哋都仲需要戴住口罩啊。但係同學仔咧都好努力，勇於嘗試一啲奇怪嘅發聲方法。It's a masterpiece, got a whole lot of love from the city street. Tonight is a place to be, got a big boombox in the new city.精彩應該係去到最尾嗰一堂嘅時候咧，即係我覺得大家開始唱熟咗首歌，跟住大家圍個圈，然之後大家聽住每一個人把聲去唱嘅時候咧，覺得唱到嗰個和諧嘅感覺出嚟嗰下咧，就覺得哇，原來玩音樂就係有呢種感動嘅感覺。有啲咩係你覺得依然好難㗎？係有時會要記住自己嗰個人要聽住，咁樣喺唔同時間出，咁樣有個好嘅效果，其實都難嘅，所以其實要係記熟自己個聲部之餘，又要留意到其他人先可以做好件事，唱好首歌。從早到晚嘅選拔，除咗聽學員唱歌、合唱、獨唱之外，仲包括形體訓練。有人會問形體訓練即係咩啊？其實就係人同人之間嘅距離，以至人同空間嘅距離啦，同埋對自己身體嘅認識。你又覺得佢哋表現成點呢？
解會參加進階班？就係因為其實唱完初階班呢係未足夠，即係有得再參加一定會再參加咯，除非報唔到。自己覺得最大嘅困難就係音，跟住再要唱埋字嘅時候，其實我唔能夠同一時間撈到兩樣嘢咯，所以就會有一定嘅難度咯。對於我嚟講係 bass 有陣時個 range 唱嗰粒音真係好低，所以有陣時係咯比較難唱得好準。So many people who love singing. Yeah. When we are in the middle school or secondary school, but I haven't grabbed the opportunity. Yeah. So it's a pleasure. Precious opportunity to sing out. So many people who love singing. Yeah. To the professionals, seeing the youths, I love singing. Like my brother, he normally give us bass. It gives me joy. So every pain and sorrow will flee away. So whenever I'm going out, like when I go home, I'll be telling my husband, I sing out Do, Re, Mi, Fa, So, Re, Mi. 你淨係俾試啦，可唔可以舉一舉手？soprano有幾多個？我知啊，做單你兩個，因為今次其實我哋應該係要表演3首歌嘛。咁但係我哋其實可能有成10幾堂嘅時間啦，即係連埋排演嘅時候，咁變咗時間會充裕啲咁樣，咁就可以每一個 part 都可能執得仔細啲。識咗好多 friend 啦，好多都係今日識啊，同埋好多都係嚟自唔同地方啊，可能唔同學校啊、唔同工作地點。咁樣就令我呢個本身應該係社恐嘅人啦，就更加 outgoing， 就可以更加同人哋講多啲嘢咯。因為我自己好想知道，即係一個音同一個音個音程係爭幾遠，你點樣可以一唱就唱得準？因為a cappella 講求嗰個音準都好重要啦，好想自己練得成嘅咯。咁即係其實要好長時間先練得到嘅。咁同埋耳仔啦，聽到嗰個音有冇走到音，即係你啲未做到，但係你都知自己有冇高度有冇低度咯，即係可能聽其他人唱。咁呢個都係技巧上面嘅嘢。1, 2, 3, 4, go。真心比鋪路，彷彿遭圈套，探索這愛路。係啦，要 keep 翻住啦。開頭啦，首先我覺得兩樣嘢嘅。首先第一咧，佢哋同學之間嘅互動咧唔係好多嘅一開頭，咁始終真係唔係話好認識大家啦咁樣，咁同埋就未熟啊。咁到今堂咧，你已經見到佢哋係啊，即係好熟啊，可以好開心咁樣上堂咁樣。我覺得係生活體驗裡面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嘅，其實你就係因為呢啲活動你識咗啲新嘅朋友。咁其次咧就係開頭佢哋都同頭先一樣嘅，唱歌方面咧佢哋真係自信心係大咗好多嘅。開頭就算佢哋可能知或者識都唔係好夠膽唱出嚟，但係今日咧只要我叫佢哋大聲咧，佢哋真係大聲唱咗出嚟，好實淨咁樣，仲要俾到我。咁所以我覺得喺佢哋互相之間嗰個驅動力啦，可以叫做，又或者佢哋互相之間學習啊，我覺得呢方面佢哋係進步咗好多。去到10月嘅時候，我哋就將無伴奏合唱劇場演出帶嚟到元朗大會堂。4位一鋪清唱嘅藝術家為我哋展示到無伴奏合唱劇場嘅魅力，拉近咗社區同埋 a cappella 之間嘅距離。
一鋪清唱嘅演出特色，除咗係無伴奏合唱之外，就係形體演出啦。所以喺人聲放送計劃裏邊呢，都舉辦咗形體訓練班。今日亦都帶嚟到舞台上面為我哋演出喎。從初階班到成果分享會，經過遴選之後入到嚟進階班，舉行小型音樂會。我哋希望喺人聲放送計劃裏邊，透過唔同嘅學習、演出，以至音樂欣賞嘅機會呢，讓元朗區嘅參加者了解到無伴奏合唱究竟係一個咩一回事。同一時間呢，喺演出裏邊展示對音樂嘅熱誠。今日就係佢哋喺舞台上面發光發亮嘅機會啦。希望大家都感受到佢哋對無伴奏合唱嘅熱情，見證到佢哋長時間訓練嘅成果。